呢家所謂卡咁啊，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喺房度咧偷偷地做一啲嘢咧？嗱，我唔係講啲鹹濕嘢，我係指即係可能咧大家中意唱歌啊，甚至乎好似呢隻 game 咁個主角跳舞啊，咁但係咧又覺得好尷尬啊，唔想俾屋企人睇到，所以咧通常咧就自己一個人閂埋房門咧就喺度自嗨嘅。咁啊，其實我以前細個都成日都係咁啊，咁所以我見到呢隻 game 就好有熟悉感啦。係而呢隻 game 嘅名叫做 Behind You， 在你身後啊。呢隻 game 就係要滿足呢個主角嘅跳舞意欲啦，同時間咧就唔可以俾佢阿媽發現到佢。當佢阿媽開門嘅時候，仲扮晒做其他嘢，就為呢個遊戲目的啦。好，咁啊開波啦 ，start 可以揀音樂。祭りが一番，試過最完 smile 嘅。卜卜卜卜卜卜卜停啊！哇，咁易 fail 嘅，原來一開咗個門罅就已經要停噶啦。咦，有得撳扭蛋喎？扭一新角色係咪啊？咩精靈球？有個新音樂喎，哦正喎，咁實，我竟然扮瞓覺添喎，又幾好笑喎喂！仲有咩啊？除咗瞓覺之外，哇有新招式㗎佢，扮瞓，哇舉啞鈴，好有趣喂！會唔會太早扮咧？冇事喎，耶！你跳晒，一得2星咋，冇 bet 就應該可以3星。誒，可以抽2次喎，嚟啊嚟，抽嘢，抽新音樂，有啲咩新音樂啊？誒 ，dancer 喎，真係有 dancer，攞100。好啊，呢隻咧。呢個68跳一個少女嘅音樂，好勁喎！個68跳 break 嘅喎，即刻落地睇報紙都有嘅。Good， 哇！呼金寶 bonus 所正喎，都幾好賺啲金幣啊！小朋友，誒上次嗰個係嗰個阿媽拎咗佢遊戲機嗰個僆仔喎。跳咗癲嘅先，哇，都係打機喎嚇！成團翻去之前嗰個舊作，佢都係打機。點解打機又得嘅？哇，眯埋，好嘢好嘢！哇，好勁喎，僆仔！咁勁，唔需要驚俾阿媽發現啦。太正啦，個僆仔，又唔怕俾阿媽睇到自己打機喎，但係跳舞就覺得好羞恥係嘛？呢個續作果然係好笑啊！係啊，呢個就係在你身後 Behind You。咁啊，如果大家中意玩嘅話，影片陳述已經有連結俾大家玩噶啦。好，咁啊，今日就玩到呢度，再見。抽咩話？一隻蟲係 dancer， 竟然係咁咯！呢隻 game 真係太有趣啦！點解連做隻蚊都咁辛苦，偷偷地喺度跳舞？